開會啦！今日係放工做啲乜先講講系列，咁啊有歌利亞啦，同埋樹蛙喺度嘅。Andy 今日又有啲都市傳說嘅嘢講喎。冇錯，所以頭先我喐嗰下都要收一收翻嚟先，因為唔記得咗，太興奮。咁啊，唔知大家即係有冇聽嗯，過呢？其實香港呢都有一啲僵屍嘅傳說㗎。咁啊，樹蛙有冇聽過呢？我就係聽過一個就係香港有個義莊，誒，冇嗰個錯。義莊好似就係有僵屍呢樣嘢。點解我會講話講義莊呢樣嘢呢？就因嗯嗯。為呢，唔知大家有冇睇破地獄啊？破地獄呢，哦。其中一個故事咪講韋羅莎呢，佢個喺戲入邊個仔呢離開咗啊嘛。嗯嗯嗯。咁跟住之後咧，佢用佢嘅方法去將佢個仔嗰條屍急凍，嗯跟住咧就擺咗喺一個棺材入邊，嗯但係咧就唔想燒咗佢仔，因為首先就係佢接受唔到個仔離開，佢覺得嗯如果留住喺度嘅話，個小朋友就會繼續好似喺佢哋身邊，所以就要嗯用冰凍嘅方法去雪藏佢。但係咧喺做嗰啲叫做仵作嗰啲人嘅心目中咧，就咁嗯，樣其實係對先人好不敬，因為你好似就變咗唔俾佢夾硬留走咯。佢，係啊。係啦咁樣嘅。咁嗯。但係咧取景嗰個地方咧就係唔知咩嘅乜義莊，但係嗰度成日咧以前咧有一個鬼嗰個傳聞就冇記錯，就係話夜晚有屍啊，變同埋僵屍咁樣咯。咦？咁唔知會唔會就係我今日講呢個啦？即係我就唔知呢個電影係咪喺呢一個義莊拍攝啦。咁但係我第一個故事呢都係義莊嚟嘅。咁係啊，試完呢就要去到呢個薄扶林啊嘅東華義莊啊，佢係叫做啊，耶耶就係呢耶耶耶，個啦。哦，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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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佢哋好犀利啊嚇，喺呢度拍攝。咁其實咧，呢一個義莊咧係喺1899年咧已經喺度噶啦，好多年前啦，即係百嗯幾年啦。咁啊專門咧擺放一啲即係等住要安葬嘅遺體咁樣啦，或者係亦都有一段期間咧係有一啲即係冇人認領嘅遺體咧都會擺喺呢度嘅咁樣。係咁後尾啦，就去到60年代嗰時咧，即係嗰個年代咧，可能即係比較多人可能因為一啲飢餓啊，因為你知即係後期即係日軍佔領之後，即係雖然已經重光，但係大家相對地都係貧窮嘅時候，可能即係都會比較多一啲遺體需要處理呢。咁係，嗰時呢個義莊呢，係曾經同一時間呢存放咗呢數千個棺木咁多㗎，數千喎，嗯即係幾千個遺體擺喺嗰度，所以呢，就話即係結集，overran 咗。一定冇可能有咁多密集空間喎，啦。嗰度好細嘅啫喎。可能有啲假搭起，因為佢棺木入面嘅咁樣，咁跟住嗯就變咗呢，即係就話結集咗好多嘅陰氣咁樣樣嘅。咁嗯嗯嗯，啊，一直呢，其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傳說，但係即係好多都係一啲靈異啦。咁但係就係就去到僵屍嗰個傳說呢，就要去數到1985年啦，咁樣咁都唔係話真係好多年前。咁啊，有管理員噶嘛，因為個義莊夜晚嘅時候呢，管理員呢突然間呢就聽到呢。嗰個擺棺木嘅房咧，發出啲即係好似啲木板嘅聲啊，又有啲行路，都唔係行路，係一嗯，嗒嗒嗒咁樣嘅聲。明，咁佢就覺得，唉，你入面冇好似有人。人跳緊嘅感覺。係啊，你入面冇人噶嘛，你冇理由會咁噶喎，咁樣。咁之後呢，就嗱呢個網上呢個資料就冇話到呢個管理員呢嗯，有冇咁湧入去睇，不過呢，就自此流傳出呢入面即係夜晚嘅時候呢，會有一啲僵屍呢破棺而出呢喺個房哇，間入面活動咁樣樣嘅咁樣，嗯就一直咁樣傳啦。咁即係嗱，呢啲傳說就還傳說，但係咧去到咧，即係要驚動呢個政府咧，就可能真係有啲料到啦。咁啊，網上有資料就話啦，即係當時咧，即係政府咧就有啲部門咧暗中咧介入咧去封鎖嘅。咁但係即係嗯當時係始終係呢個即係英屬香港噶嘛，即係嗰啲高層都係外國人啦、英國人啦咁樣。嗯嗯咁佢哋就
唔係好相信呢啲嘢啦，咁樣樣，亦都即係嗱，我哋中式嘅僵屍，大家嘅印象諗下就諗到，可能係以前林正英年代林正英係啊，着清朝服噶嘛，就同外國嗰啲僵屍着晒禮服西裝，外國嗰啲叫做吸血鬼啊，係啦係啦，就唔同噶嘛。咁可能啲英國人咧就哇咩鬼東東啊，彈彈下咁樣，唔知搞咩咁樣，跟住咧擾攘咗一輪咧，其實都搞唔掂。咁最後咧係要揾呢個真係中式嘅華山，唔係華山係茅山嘅師傅咧，就係開壇啊，係做法事咧，先至鎮壓到落嚟嘅咁樣。咁啊，呢個就係即係當年即係簡簡單單嘅呢個東華義莊嘅傳說啦。咁但係咧，就僵屍嘅傳說咧喺香港咧就並不只有一單咁樣。咁呢一個咧，其實因為我以前住屯門嘅時候咧。我都係有聽過噶啦，咁當然真假我唔知啦，好彩我冇親眼見過。咁當時呢，就係呢個屯門嘅友愛村啊，就係之前呢，杯原我有聽過喎，竟然。係啊，你繼續啊，你繼續。杯原寺咧，其實佢係有講過，即係香港一啲即係比較猛嘅公屋，咁數咗幾條村，其中一條就係友愛村啦。咁友愛村咧，即係靈異事件多啦，自盡了結自己嘅事件多啦，咁樣樣。咁唔知係咪因為咁樣咧，即係亦都衍生咗咧另一種嘅奇異事件，就係僵屍啦。咁啊發生喺呢個90年代啊，咁當時我都仲係住喺屯門，我就係嗰個年代都係啲同學咁樣，即係可能講下，唔知 from 邊個同學開始講起啦，係就傳下傳下，越傳個個都知啦咁樣。咁當時咧就有一個小朋友咧就叫阿華嘅咁樣，佢就同爸爸媽媽啦同埋哥哥咧就住喺友愛村。咁啊屋企有2間房啦，一間咧就係佢哋2兄弟用，另一間咧就爸爸媽媽嘅房。咁呢個即係佢哋嘅房間咧喺嗰個牆一邊嘅牆咧，其實係走廊，開面係走廊嚟嘅，即出面公用嘅走廊。咁然後佢哋有氣窗，係啦，佢哋有個氣窗係喺向住走廊，即係嗰啲點講咧，好似百葉簾咁樣嗰啲玻璃窗咧，接咁樣嗰啲氣窗啦。咁咧。其實咧嗰啲氣窗咧，我以前屋企都係，即係我喺另一條村嘅時候都係咧，佢係個玻璃係磨砂玻璃嚟嘅，咁變咗咧，其實出面朦朦朧朧咁樣，你又唔係睇得太過清楚。咁啊有一日咧，呢個小朋友咧就走咗去媽媽間房嗰度就。想同媽媽瞓，咁啊瞓覺之前咧就同媽媽喺度傾偈啊，一傾咧就傾到咧夜晚咧12點左右，咁然後咧佢就下意識咁樣咧，即係望一望嗰個，因為佢面向住氣窗嗰邊，相反咧媽媽咧就面向住呢個小朋友啦，所以媽媽係背向住氣窗嗰邊㗎。咁但係咧佢望緊嘅時候咧，突然間咧見到咧外面咧個氣窗咧，因為佢哋咧。打開咗個窗啊，好死唔死！本身咧佢哋磨砂㗎啫嘛，佢哋打開咗窗，咁你咪見到咯出面。咁啊見到咧有一頂古代清朝嘅官帽喺度上下咁樣彈咁樣就跳過。萬聖節咋？以前邊度興㗎？香港90年代邊度興玩啲咁嘅嘢啊？跟住咧。咁啊，因為咧嗰陣時年代其實即係香港都好多僵屍片啊嘛，咁所以呢個小朋友咧都知道，點解嗰頂帽咁似睇戲嗰頂帽嘅咁樣啦。咁啊，佢又好驚啦，但係又唔敢大叫啊，即係佢驚可能俾嗰隻嘢發現，或者唔敢嚇親媽媽咁樣啦。咁之後咧，佢哋咧就靜咗嚟，因為小朋友可能太驚，佢雖然唔敢大叫，但係佢唔敢出聲。靜咗，跟住呢，咁啊，突然間呢，喺呢個寂靜嘅走廊嗰度呢，就傳嚟一啲好似僵屍嘅叫聲咯，去形容為可能我唔知啊，好似喪屍叫咯，我估可能啲淒厲嘅野獸式嘅叫聲咁啦。咁最後呢，咁我媽媽呢，就覺得好奇怪啦，點解又有聲，跟住個仔又呆咗，跟住
問下個仔，個仔就話誒我瞓啦咁樣咧，就冇特別再講啦。咁啊奇怪嘅係咧，咁啊當時咧其實阿華咧，即係呢個小朋友咧，咁佢係見到咧嗰、個嗰頂帽啊係彈轉彎咧轉咗去，似乎係一邊嘅掘頭巷嚟嘅，即係係冇去路嘅一條巷。但係咧佢好奇望下咧就咩都冇啦。嗰度咁樣咯，咁跟住之後呢，一直以嚟咁多年嚟呢，佢都喺度好記得呢件事，咁啊有諗過係咪自己發夢呢？定係純粹睇戲太多呢？但係就即係冇解釋咁樣啦，即係亦都冇見過啦。咁但係友愛村呢，其實我以前細個我就冇 exactly 係聽到呢一個叫阿華嘅小朋友見到啲咁嘅嘢啦，係啊，但係因為我有啲印象模糊，應該我冇聽過呢個，但係我以前即係有啲同學喺度傳嚟傳去嘅時候，因為我都有同學住友愛噶嘛，咁佢哋就會話夜晚係真係會聽到有啲嘢跳動嘅聲咯，喺個走廊，驚係啊咁樣咯，咁。當然佢哋就話，即係我啲同學都冇見過啦。咁佢哋又有講話啊，唔知邊個親戚啊，邊個屋企人就夜晚翻嚟有見到咁樣樣，係有啲咁嘅傳說。如果真係見到真實嘅，我都幾恐怖。驚到嘔啦！但係佢係咪跳得好慢㗎？應該我走得切㗎。唔知掉轉頭走咯。但係如果佢喺你屋企門口彈咁，翻唔翻屋企？唔敢開門啦。哇！首先係，我應該嗰個時候唔會翻去咯，我直接出街咯。係啊，情願半夜喺條街好過啦。梗係啦，大佬好恐怖喎。係麥當勞。係啊。係啊，唔會咯，我唔會咯。不過呢，即係我喺度揾呢個僵屍傳說嘅時候呢，即係揾到好多以前，即係譬如林正英嗰啲，都係大概係呢啲傳說嘅嗰個年代嚟嘅。咁我都有諗，即係可能啲人睇完啲電視劇啊、電影啊咁樣，想像力太豐富咁樣樣咯，就。但係咧，我想講呢，因為我以前呢，我屋企人咧，即係婆婆嗰邊咧，佢哋以前喺大陸嗰邊嘅鄉下咧，佢有講過話咧，其實真係有僵屍呢樣嘢咯。但係咧，佢話嗰啲僵屍咧，唔係話你想象中好似，即係佢哋都好似林正英嗰種喺度跳下跳下嗰種嚟嘅。咁但係咧，佢話咧嗰個情況係啲咩咧？類似咧就係應該有個類似有個。支付羅間，即係叫做嗰啲道士咁樣嘅，跟住咧佢哋就會有條繩，跟住有啲人可能唔知點樣，頭七啊之類咁嘅嘢，要做個法事帶翻佢哋，係啦，帶翻佢哋，佢哋真係會咁樣跳住咁樣行咯。唔係你呢個講法咧，我都有聽過嘅，但係我就係唔明，咁佢瓜咗噶啦嘛，佢點解會識跳咧？咁係啦，呢個就係冇人知，但係佢哋嗰時我個婆婆嗰邊嗰條村咧，係真係啲人係都見到噶，係真係會做呢件事。但係佢哋好多時都會嗰晚知道有呢啲法事，就會早啲瞓覺，就唔會係咯。即係有人係真係現場見過，係真係佢話嚇到好恐怖咁樣嘅。哇！咁真係即係等同我和僵屍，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我嗰時第一輯嘅時候，咪講古代嗰啲僵屍，其實佢話好似嗰啲咯，真係。即係係咪都係着出清朝衫咁樣嘅咧？未必，可能着啲村民衫嘅。因為佢係咩身份就着係啦，佢話係真係會咁樣跳下跳下，攞住條線，跟住條紅色線，跟住個導師又跳下跳下跳咁樣。哇，其實呢個呢係一種，即係如果佢真係能夠令佢咁樣跳，其實係 magic 嚟嘅喎，你明唔明啊？係解釋唔到，解釋唔到先咯，起碼我喺度跳㗎嘛。呢個值得，只能夠講話思辨之外都諗唔到啦。係咯，如果真係有人做到咁樣，可以做旅遊景點嘅節目喎。哇！愛丁堡嗰啲啊，愛丁堡好多探靈團噶嘛。係啊，咪英國好多噶，同埋啊，有邊個地方係直頭啲人會去睇嗰啲遺體啊，俾啲雀食啊，即係佢哋信奉嗰啲係啊嗰啲咁樣，即係一個
西藏咯，旅遊西藏有節目係啊，好恐怖㗎！我想講西藏嗰個天葬，我冇睇到。本身諗住上次去嘅時候，差啲諗住去睇嘅。我真係驚我會嘔。但係咧，因為呢啲我啲身為一個高敏人士，即係半高齡人士，我就唔敢去呢啲地方，因為佢一睇知道，因為你距離死亡呢個距離好近啊。咁所以咧，我就更加唔會想去呢啲地方。咁但係咧，我嗰一次咧就有去西藏嘅時候咧揼骨。跟住咧問嗰啲技師，因為技師當地人嚟㗎嘛。咁我哋就話我想問下天葬係點㗎？佢話天葬你喺佢話佢當啦，因為佢要行上去嗰個類似山坡上面，有個大嘅空地，跟住佢哋就會做呢件事嘅，就會首先咧就係嗰個遺體就係會俾一個類似劊子手嘅人剁成一嚿嚿，係啦，喺你面前剁啊！留意翻成個過程係喺你面前剁。跟住即係剁，跟住之後咧就掉咗喺個空地嗰度，跟住就開始有啲鷹啊嗰啲咁樣嚟食咯，就係咁樣天葬咯。如果唔係你就咁擺條喺度，就咁擺個遺體喺度冇任何血咧，係唔會吸引到佢哋。有嗰種氣味。係啦，跟住咧啲人就話啦，即係嗰個技師就佢睇過一次，佢話好震撼，佢話震撼啫，係啦。佢話咧，我當啦。山坡上面，但係你喺下面咧，即係喺落車個位未落車個位，即係落車個位咧，以一段距離啦，我諗可能要行10幾20分鐘咁樣啦。係嗰個距離，下面嗰度已經聞到好大陣腥味咯。因為佢話嗰個 area 就一直都做開呢啲嘢。我尊重佢哋，不過係啦，傳統嚟㗎嘛，佢哋嘅好驚咯，即係睇唔慣，真係會好驚咯。佢哋嘅心態咩？回翻大自然啊嘛，係啊。其實呢個概念我覺得幾好嘅，但係你要做嗰個動作，即係得佢哋咁樣，跟住人哋啲即係圍觀見到佢俾嗰啲雀食咁樣，覺得好難受噶。個按摩師仲開條片俾我哋睇，佢影埋我，你咪鬼影啦，大佬啊！佢真係當景點咁樣嘛啲人。佢真係當景點啊！係啊，好多人睇㗎，好多人睇呢啲。以前睇咩旅遊節目，我覺得好恐怖咯，我唔敢啊。係好恐怖喎！呢啲即係。哇！真係，起碼如果我去到現場，我應該未上到，我已經暈咗先咯，應該會。我覺得因為我呢啲敏感體質，我一定係唔得噶嘛。因為上次我就算係去咗嗰啲西藏博物館，其中一個 part 係人皮展啊，人皮鼓嘅展，係因為當年佢哋俾人懲罰定唔知點樣，係將啲皮變到鼓嗰個面啊。明。跟住之後咧，我入到去啦，我係突如其來聞到一陣好大陣類似硫磺味咁嘅嘢啦，因為佢哋消毒咋嘛，即係唔知，因為我啲朋友全部都聞到嘅喎，係得我聞到嘅咋，咁又有啲好大陣類似硫磺味咁樣，我即刻好唔舒服啦，跟住我就好想快啲走，好想快啲走，跟住我望都唔敢望啦，出到去嗰個館喺出邊有啲凳嘅，我特登落翻1樓地下嗰度啦。跟住就喺啲凳度坐咗喺度，無啦啦斷電，成個人瞓着咗，喺冇預兆之後，我覺得完全係啦，跟住就斷咗電，瞓咗，跟住瞓完之後咧，佢哋嗌咗，喂，你瞓死啊啲 friend，係，跟住之後我出到去個館就好精神啦，又係有啲問題啦。不過你要講呢啲即係人皮鼓咧，我都唔敢睇嘅。其實係好恐怖，好恐怖啲故事咧。雖然佢啲故事全部都歌頌祖國㗎，咁但係嗰啲故事都好恐怖嘅。係啊，係啊。其實即係你呢個啦，譬如就算嗰啲咩人體奧妙展咧，我都唔敢睇嘅，我覺得好恐怖。我自從去過呢個西藏之後，我就唔敢再去啲咩人體奧妙展啦，乜展就好驚嚟㗎。梗係啦，你又唔舒服喎，而且可能係啊。費事搞咁多嘢，即係我哋都係去翻啲普普通通景點 OK 嘅啦。我哋呢啲係啊，心臟太弱嘅人。好啦，咁今日咧分享咗一個香港嘅殭屍傳說。咁啊，唔知大家即係會唔會都同我一樣咧？喺90年代嘅成長嘅時候都會有聽過。咁啊，如果有嘅話，可以分享啦，或者若然你有親身經歷，更加值得留言講俾我哋聽啦。咁啊，畫面嘅藍色、紫色、綠色 follow 翻我哋 Facebook、IG 同埋 Flash 啊 ，Flash 有咩目標咧？19萬，而家4萬零個粉絲，靠大家一齊努力，冇錯，一齊衝破19萬。咁啊，橙色 QR code 投稿，黑色 QR code 買書，我哋下集再見，拜拜。Bye。